唉，少明，聽日呢，我啊翻出城睇下有咩世界做噶啦。成日韞喺呢度啊，邊度有出息噶？喂，表哥，我睇你都係乖乖地留喺呢度啦。你一出去就會闖禍噶啦。我睇過兩日，大哥一定有任務俾我哋做嘅。乜你坐喺度休息下唔得嘅咩啊？大哥叫我哋做嘅嘢啊，都唔方會發大財嘅呢。不如我自己去闖天下仲好啦。你單人匹馬做得乜嘢噃？你話俾我打劫到一家富有嘅人家，好過喺呢度捱成年啦。但係如果你咁做，一失手會有危險嘅喎。跟住大哥呢，就冇呢種威脅啊。唔去冒下險啊，又點發到財呀？我睇你啊，不如跟埋我出去撈世界仲好啦。係咪啦？我唔想冒咁大險啊！而且你時時咁殺人，因住轉世投胎俾人報仇啊！轉世投胎俾人報仇？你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啊？哦，我時時聽人講得多啦，話如果你今世殺咗人呢，嗰個人轉世之後就會揾你報仇嘅。哦，都枉你出嚟撈咗咁耐啊！呢啲咁嘅說話你都信嘅啊？你唔使特登放啲謠言出嚟嚇人啊！一個人死咗啊，就轉世乜都唔記得晒噶啦，仲會揾你報仇嘅？而且佢轉世之後係 BB 仔嚟嘅啫，報咩仇啊？吓，好心你係咪生人唔生膽呢？啊！哦，你唔信就算啦。總之上得山多終遇虎，人哋話只要個死者臨死嘅時候對你話我轉世要報仇呢，咁你係無可避免噶啦。你咪講埋晒啲咁荒謬嘅嘢啦！我堂座啊，天不怕地不怕，今生啊都殺過幾個人噶啦，又唔見佢哋轉世嚟揾我。話你係傻仔，即係傻仔，做人咪生人唔生膽先得噶。城嗰度啊，乜都好過呢度啦，食嘅住嘅女人啊，同呢度邊度有得比噃？你聽日一於跟我出去啦。係咪搞我啦？你自己去到夠啦。咁好啊，最多係我發咗大財之後翻嚟帶下你嘆世界啊！咦，蘭兒，做乜今朝見你好似悶悶不樂咁啊？係唔係我有咩地方得罪咗你呢？耀邦，你唔好咁樣講啦。我哋結咗婚都差不多3年咯，你都算係一個好丈夫，從來都冇令到我唔開心，樣樣嘢都遷就我嘅，你係點會得罪我？咁既然唔係我激嬲你，我睇你今朝嘅面色好似唔係幾好咁噃，究竟為咗咩事啫？冇事啊，快啲食埋啲早餐，好返鋪頭噶啦，而家時間唔早啦。係，蘭兒啊，我每日一早就出鋪頭打理生意，晚晚啊好夜先至返嘅，留低你一個人喺屋企，你梗係覺得好悶、好寂寞頂啦。唉，我都好想揾多啲時間返嚟陪你嘅，不過你唔使講啦，我又唔會怪你嘅。你咁辛苦做嘢，無非都係想我有舒適嘅享受啫嘛。而且我個人又中意清靜，所以我一啲都唔覺得寂寞。放心啦。你真係一個好太太。咦，咪咁啦，快啲飲埋杯茶返工啦。遵命，老婆大人。睇下你啊，仲係咁奀皮，就快做人爸爸啦。啊？咩話？你話咩話？唔知啊，聽唔見就算啦。蘭兒，係咪真噶？你真係有咗 BB？係啊，長氣鬼。咁啊真係好啦，我等咗呢一日都唔知等咗幾耐噶啦。蘭兒，既然係咁，
我哋一定要揾翻個工人先得啦。屋企嘅粗重功夫，我唔准你做噶啦。睇下你啊，咁緊張做咩啫？哦，唔緊張就假啦。你肚裏邊有我嘅骨肉喺度啊！而家就已經顧住晒佢啦，第日仲使顧我嘅？哦，哈哈，我個好太太居然呷起乾醋上嚟添。咦，咪啦！等陣俾芝兒見到我哋攬身攬世咁，有乜好睇呢？啊，唔啊，你呢個家姐呢就零舍古老嘅。芝兒今年都16歲噶啦。嗰晚我啊已經見到佢同我男朋友 kiss 添啊！你亂講啦！乜亂講噶？尋晚啊，佢喺後花園嗰度，我親眼見嘅。哦，其實呢啲係好平常嘅事啫嘛，你咪大驚小怪話俾佢聽添啊！佢真係越嚟越曳嘅啦，俾佢嘅寄宿呢，其實我好唔放心嘅。唉，好心你啦，芝兒已經咁大啦，佢有頭腦噶嘛，佢又有主張嘅，你唔使為佢擔心噶啦。係呢？呢排佢放暑假搬返嚟住，你得閒咪同佢周圍去玩下咯。佢啊係一個好動嘅人，成日要佢韞喺屋企啊，好悶噶。你使驚佢悶，佢一日唔係打波呢，就係游水，成隻生馬騮咁啊！啊，你兩姐妹嘅性格真係完全唔同嘅。啊，係啊，蘭兒啊，本來你知道有咗 BB，應該好高興先至啱噶。點解你？因為我琴晚發咗個噩夢，個心好唔舒服咯。發夢？嗯，唉，發夢嘅嘢都好順嘅。唔係咧，我發嗰個夢好得人驚嘅。唉，你咪咁傻啦！發夢嘅嘢係假噶嘛。喂，你哋講咩發夢啊？啊，你個芝兒啊，睇下你幾冇規矩啊！啊，係喎，姐夫早晨，唉，早晨，早家晨。姐早晨。早晨，喂，你哋講咩發夢啫？我尋晚都發咗一個好得人驚嘅夢啊！哦，啊？我夢見我同埋家姐俾人哋殺死咗啫。嚇你又係發咗個咁嘅夢啊？係啦，我仲聽到有一把聲話，你想轉世報仇呢，就要喺臨死嗰陣時大嗌3聲轉世、轉世、轉世，咁以後你就可以報到大仇噶啦。乜你發嘅夢同我發嘅完全相同嘅？啊？乜你哋兩個發嘅夢一樣嘅咩？係咧，耀邦，我真係好驚。唔使驚嘅，發夢嘅嘢只係一個人嘅幻想嚟啫嘛，毫無事實根據嘅，你咪自己嚇自己先得噶。而且你哋又同人無冤無仇，邊個會殺死你哋？咁啊係嘅，平生不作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啊嘛。老實講啦，我真係天不怕地不怕嘅。冇錯啦。嗱，你係要學下芝兒呢種信心啦。今日我係要請人幫我揾個工人返嚟先得。哦，一來呢就可以陪下你，二來又可以幫你做下嘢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為咗一個夢就要請工人啊？唔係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咩啊？你家姐有咗 BB 啦。係咩？我唔想佢做咁多嘢啊嘛。真㗎，家姐。咁真係恭喜你啦。我呢個姐夫呢，都算體貼入微。睇下你啊，人仔細細把口學到咁曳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耀邦，你好快啲返工噶啦。啊，係啊，夠鐘噶啦。嗱，咁你乖乖地喺屋企多啲休息啊。係啦，我今晚呢好早返嚟陪你噶啦。哎呀，夠晒煙癮啦，冇你眼睇啊！咁百厭係咪啊？百厭。而家呢就係中午2點半，呢個時候呢，啲男人係多數去晒返工，啲細佬哥又未放學。我睇啲屋企度呢，多數係剩翻個主婦喺度嘅啦。呢個時候落手就最好不過啦。睇呢度嘅佈置啊，呢家人
都有啲錢嘅咩？我呢次可能發單大財咯。哎，嗰間睡房有個女人喺度瞓晏覺，幾識嘆嘛，搞到人瞓晏覺添係嘛？呢個女人都有24、25歲，哇，個樣生得幾靚噃，嘿嘿，哎喲，聽句海棠春睡咁，認真迷人，身材啊夠靚啦，直情係個美人兒嚟，哎呀，睇到我心喐喐添㗎，哎呀！我而家嚟嘅目的呢，就係發財啫。咪理嗰個女人啊，趁呢個機會落手啊，最啱㗎啦。哦，洞門冇鎖添啊，慳翻好多時間呢。抄下啲櫃桶先。哎喲，有個首飾箱喺度，睇下裏面有咩先得。你係邊個啊？賊啊！咪做！你睇我把刀，你嚇？啲皮膚啊，真係滑捋捋咁噶嘛，真係滑捋捋白雪雪嘅。喂，咪嘈啊！你唔好咁啦！你要乜嘢即管攞。真嘅？啊？我要乜嘢都可以攞啊！係，我唔嗌啊！你攞啦，啲錢喺個櫃桶裏邊，啲首飾喺個首飾箱度。而家本少爺對於啲錢啊冇乜興趣嘅，啊？我要你啊！好啊！你唔好咁啊！你唔好咁樣啊！唔該你唔好咁。你使乜唔驚啫？嚇？你驚乜嘢噃？你驚你老公啊？嚇？佢而家返咗工咧，屋企又冇人，咁咪便宜咗你呢個當婦啦！你躝開你！我唔係當婦，我係正經人，請你唔好傷害我。唉，老子而家睇中你噃，想同你親熱係你嘅福氣嚟嘅，啊！乖乖地聽我說話，如果唔係激嬲咗我，一刀捅死你噶，知唔知啊？咪嘈咩啊？哇，認真好身材，好啊！救命！你哋居然做出啲咁嘅事！喂，你咪喐啊！你快啲走啊！佢係賊啊，係壞人嚟嘅，佢係賊嚟嘅。想走啊！我睇你走到去邊？走啦！呢個仲靚啊！呢個仲靚啊！呢個仲夠青春活力啊！居然有幾兩力噶嘛嚇！你冇你家姐咁斯文啊！等老子錫啖你先。哎呀！咬我係嘛？你都幾可惡喎你啊！家姐，快啲幫手打佢啦！做咩？傻咗咁坐喺度啫！我掟死你！我掟死你！我掟死你！仲嗌啦！我殺死你！唔好殺啦！你唔好殺佢啊！救命啊！你又嗌！你死啊！死未啊！你斬咗我家姐幾多？係啊！點啊？我殺死咗佢啦！我而家仲連你都要殺埋添啊！冇啊！唔該你放過我啦！你唔好殺我啊！嗌啊啦！我同你冇仇冇怨，你唔好殺我啊！殺你！留翻你喺度做證人啊！啊！貪你認得我樣啊！唔殺你對我好不利噶嘛！如果你真係殺死我，我轉世都要報仇嘅。
轉世，轉世啊！你死啊！佢真係死得得人驚，碌大對眼咁望實我，仲用隻手指指住我添。真係行衰運，一出嚟啊殺咗2條人命，財又劫唔到，色又劫唔到，都係快啲走吧啦！誒，咪住，等我攞埋個首飾箱先。表哥，咩啊？而家外面風聲好緊，我睇你嗰啲首飾呢，唔好攞出去賣住啦。萬一俾人發覺啊，你想唔死都唔得啊！因為你殺咗2個人噶啦噃。叫我睇住啲錢唔使得，真係激氣。講下又講啦，做咩咁殘忍殺死2個女人啫？聽講有一個仲有身紀添噶噃。鬼知佢係大老婆啊！哼，本來我見佢生得幾迷人，想同佢親熱下嘅，佢都肯噶啦。啊，點不知佢個妹啊撞入嚟，鬼殺咁嘈，咁佢哋2個嘈起上嚟，俾人發覺咗，我唔得掂噶嘛，咪掠佢哋滅口咯。唉，其實你要財就好啦，何必要命呢？你做埋咁多陰公事啊，因住報應啊！報應係定啦？喂，小明啊，我諗起我嗰日殺死嗰個女仔嘅時候，佢對我話過一定要轉世報仇嘅。咩話？佢臨死之前啊，仲嗌咗3聲轉世、轉世、轉世咁。我啊再用把刀插入佢心口嗰陣，佢碌大對眼指實我，露出好怨毒嘅眼色。我有生以來呢，第一次覺得有一種莫名其妙嘅恐懼。喂，你咪話過咩轉世投胎會報仇嘅？到底呢件事係咪真噶？真唔真我唔知啊，不過好多人都係咁講噶啦。話如果死者喺臨死嘅時候大嗌3聲轉世呢，咁佢會喺5年之內一定報到仇咁話。 5年之內一定報到仇？又喺臨死之前大嗌3聲。係啊，喂，嗰個女仔真係嗌咗3聲先死噶喎。咁佢以後可能真係會揾你報仇噶噃。 5年之內佢又點報仇法啦？咁呢層就唔知啊。唉，不過總之殺咗人呢，都唔係會有好報噶啦。係啦，咪再喺度囉囉嗦嗦啦！我唔會好死，係咪啊？咁你係咪好安樂啊？吓，大家一場兄弟都唔使咁樣咒我嘅。我唔係咒你啊，我話勸你唔好做咁多陰公事啫。我哋做人啊，目的啊，走去劫財啫，唔係攞命噶嘛。係啦，我唔做都做咗啦，咁點啫？我聽呢5年內啊，佢點樣搵我報仇？如果過咗5年之後我仍然未死嘅，咁啊證明呢啲係謠傳嚟，根本冇呢件事啦。嗱，我聽日即刻離開呢度，去第二度撈。既然唔信啊，使乜驚啫？表哥，小明，哇，唔見咗你幾年，睇你而家似乎撈起咗喎，
我跟咗個大老細去做販毒生意，幾好執㗎。哇！唔怪得知而家你好似風生水起咁啦。你睇我執得咁正係咪呢？係咯，我唔扮到成個紳士咁，來來往往好唔方便嘅。點啊？你而家點啊？咪喺趙老大度打工咯。仲喺佢個賭場度做嘢啊？係啊，我啊冇出息啦，唔似得你咁本事。喂，黎表哥，呢次翻嚟有任務㗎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我個大老細啊叫我嚟帶一批貨翻去。呢度地頭我又熟，口面又生，咪於是叫我翻嚟啦。佢好信我㗎，嗰批貨嘅價值好犀利㗎。喂，同邊個接頭啊？呢度除咗趙老大最有勢力之外，仲有邊個啊？乜又係同趙老大接頭啊？佢呢幾年認真發咯，人哋識撈啫，把握到機會想唔發都唔得呢。喂，其實你都有機會㗎噃。我啊邊有人咁本事啊？又冇錢。小明，我呢次翻嚟啊，除咗同我老細帶貨之外呢，我都想自己做翻啲私幫生意。你想做啲咩私幫生意？梗係嗰啲貨啦，我想自己都買啲翻去，帶到過去嗰邊賺成5個開㗎嘛。真係咁老撈？你估我呃你㗎嘛？而且啊，我大把路數出貨添嘛。不過要好多本錢㗎噃。咁啊係啦，呢幾年來呢，我都儲到個錢，而且我仲有個首飾箱埋咗喺呢度地下呢。我睇而家攞佢出嚟賣晒佢都冇乜手尾啦啩。我諗應該係啩。事隔成5年啦，咩嘢都唔記得晒啦。嗰件無頭公案啊，一早已經不了了之啦。又冇人提起，冇人追究。我睇而家賣咗佢呢，冇咩問題噶啦。咁我哋就有一筆本錢可以做啦。喂，你都係生面人嘛？我啊想你跟埋我一齊去，有冇膽啊？除咗殺人呢，咩都夠膽。好，咁一言為定。好，一言為定。我出本錢，你出人工，我哋4-6分賬啊！大家老表上頭，你中意俾幾多，我咪收幾多咯，有乜計啫？只要我哋做一次咋，好過你喺呢度打10年工啊！哇，真係咁快？唔係氹你歡喜，做多2-3水咋，可以坐喺度打跛對腳嘆世界啊！哇，如果我有咗錢呢，第一件事我娶翻個老婆先。喂，表哥，你自己加未啊？正式嘅就未有，住埋嘅有幾個。風流啊！我一向都係咁嘅啦。我啊認為老婆啊唔使娶嘅，費事佢哋度左手左腳管生晒啊嘛，玩到夠先娶老婆都未遲啊！我啊唔同你咁諗法喎，我啊認為早啲結婚，生翻1男2女，享下天倫之樂啊，幾寫意啊！細佬哥都好嘅，簡直就係一種負累嚟。我想自由自在，唔中意受到束縛嘅。咁你而家可能仲後生，未有咁嘅思想。趙老大以前就係同你咁嘅宗旨啦，但係而家佢啊，成日都後悔話自己結婚結得太遲喎。乜佢娶咗老婆啦咩？5年前娶咗啦，個女而家都成4歲啦。我趙老大都50歲人噶啦。咁咪咯，個女啊得4歲，於是佢咪成日後悔自己結婚結得太遲咯。如果10年20年前結婚呢，啲兒女都長大成人，可以幫得手啦。咁又係啊，所以我勸你就唔好學佢，早啲揾翻個正正經經嘅女人啊。而家第一件事要講嘅就係發財先。有錢你有冇好老婆咩？喂，小明啊，嗰個首飾箱嘅嘢你搞掂晒佢啊？我掘佢哋出嚟先啦。
啊，我記得好似係埋喺呢個位置度咁啊。我攞鋤頭啊！啊，呢件事到而家就，仲有一個禮拜就夠5年。轉世報仇嘅事根本就係假嘅。如果係要報仇嘅，早就嚟揾我啦。一日都係自己嚇自己，一個人死咗啊，乜都唔知㗎啦。啊，仲識報仇咩？真係笑話，真係笑。表哥，咪講埋晒啲咁嘅嘢咧，係咪呢個位啊？係，滾啦！趙大哥，呢個就係我表哥唐座。哦，唐老兄，坐啦坐啦。哦，好好。我哋以前好似見過面咁噃，啊？唉，我哋啲咁嘅小人物，趙老兄仲記得？唉，千祈唔好咁講，你係英雄人物，我趙老大點會唔識喎？點啊？近來撈到風生水起啦，啊？唔及趙老兄你啦。唉，係。我啊仍然係打工者一名，點似你係一個大老闆啊？唉，而家呢個世界打工啊好過做老闆啊，最低限度冇咁大風險啊嘛。咁就係嘅，不過唔冒下險啊，點發到大財啊？我都好想學下人哋做啲生意。嘿，咁好極啦！你跟咗跛七咁耐，梗係知道好多門路啦。而且佢又咁睇得起你，你唔趁機會發下財咁咪傻咯。啊，趙老兄真係快人快語，夠晒爽快。唉，咁事實係啊嘛，我已經收到跛七嘅電報，一切我已經同你準備好噶啦。係啦，你打算幾時起程啊？我想聽晚就走啦。係呢，趙老兄。點？如果我想再要多啲貨添，你聽日可唔可以一齊交俾我？咁啊，你想要幾多添？7哥嘅1/5。我睇你一定會計翻7哥嘅價錢俾我嘅。哦，乜係你嘅私幫生意咩？好啦，咁就一於計翻7哥嘅價錢啊！聽日交齊貨俾你。好，一言為定。不過呢件事最好就唔好俾7哥。唉，你放心，我識點做嘅啦。出嚟撈咗咁耐，我趙老大好講義氣嘅。除非係對方想整蠱我，如果唔係呢，我絕對唔會對人唔住。咁多謝晒啦，趙老兄。啊，係啦係啦，成日掛住同你講，都唔記得叫人斟杯茶招呼你添。對唔住對唔住，唔使啦。阿彩啊，阿彩，彩啊，老爺，阿彩同太太去攞衫啊，揾佢有咩事啊？咁啊，阿徐媽，斟杯茶俾唐生。哦，喂，得啦，得啦，係啦。要嘅。小姐啊，你去爸爸度先呢。唉，乖乖乖，你啊正式係奀皮女嚟嘅，快啲叫聲叔叔。叔叔，呢個孔叔叔，呢個唐叔叔啊。呢個孔叔叔，呢個唐叔叔。唉，乖啦，乖啦，乖啦，乖。佢表哥做咩你？你過嚟，等我抱下你啊！真係越大越靚女啊！你又越大越靚女啊！傻女，咪學口學事先得噶。你真係百厭，唔好怪佢啊！緊要細路仔。飲茶。哦，好，唔該。呢位係唐生。唐生飲茶。唔該啊。唔使唔該。徐媽，抱翻美美入去啦。我唔去，我唔去啊！我要喺呢度玩。叔叔啊，點解你唔話我靚啊？個個人見到我都話我靚喎。你啊真係生得好靚啊！咁你錫啖我咯。哎呀，美美咪咁曳啦！嗱，爸
爸爸有事要同叔叔傾偈啊！你啊快啲跟阿徐媽翻入去，知嘛？係咯，小姐啊，嚟我抱你翻入去啦。我唔中意啊！乖乖乖，去啦去啦去啦！唉，呢個女咁細已經咁刁蠻，大咗咧，真係我搞啦。啊，美美生得真係靚啊！咁啊係幾得人歡喜嘅。唉，可惜係女啊，將來都唔幫得咩手嘅。哦，咁而家好多女仔仲叻過男仔噶噃。係啦，趙老兄，我決定聽日2點鐘嚟攞貨。我搭6點鐘嗰班火車走。好好，我一定同你準備好晒佢啊！咁貨到交錢。得啦得啦得啦，得啦，咁我哋走先啦。再見啦。好，再見。表哥，而家我翻賭場搞掂埋啲手尾先。聽日我去宿舍執定啲行裝，我2點鐘到呢，就去趙老大屋企等你噶啦。今晚仲要通宵啊？放心啦，我好夠精神嘅。咁你唔翻嚟噶啦？唔翻啦，我啲正斗西裝都攞晒宿舍啦。聽晚啊準時喺趙老大屋企見啦。嚇？喂，小明，咪行住。咩事啊？我今晚好似有啲心神不屬咁，仲有冇酒啊？哦，有，酒櫃度仲有支酒未開嘅。喂，有咩心事啫？係咪你投資咗咁大筆錢，有啲唔放心咁啊？唔係，唉，今日我見到趙老大嗰個女美美，令我諗起一個人。諗起邊個？就係我5年前殺死嗰個女仔，佢曾經叫咗3聲轉世嗰個女仔啊！乜美美個樣好似佢嘅咩？直情似啦，唔止似啊，我話係10足10一樣添。咩話？我記得好清楚，我睇得好清楚，佢個樣同而家嗰個美美真係一模一樣。唔通佢真係轉世投胎？佢4歲，似啦。表哥，咪自己嚇自己啦！就算真係佢轉世變咗美美，一個4歲大嘅細路女，你到底要點噃？係咪？咁又係，不過我以後一定要小心佢。哎呀，好啦，你又話唔迷信嘅，做咩忽然間會諗起呢啲事先得㗎？總之呢度我都係唔適宜翻嚟嘅，翻到嚟啊令我諗起咁多嘢。呢幾年我喺出邊啊乜都唔記得晒㗎啦。你唔好諗咁多嘢啦。啊，早啲瞓啦，我翻去賭場啦。啊，好，咁你去啦。啊，都唔知點解，硬係覺得好似心驚肉跳。就算係佢係點啊？一個4歲大嘅細佬哥啫，佢點傷害到我啊？唉，可能又係我心理作用。其實人有相似啫，我使乜驚嘛？都係唔好諗咁多啦，早啲瞓吧。呢度係邊度呢？點解黑媽媽伸手不見五指噶？堂座，啊？你嘅壽命已盡，而家你要去轉世投胎，
你要去轉世投胎啦。轉世？我唔明白你嘅意思噃。轉世就即係你嘅一生已經結束，再變成第二個生命出現。咁我做咩啊？你會變成一隻蟻啊！一隻蟻？冇錯，你會變成一隻蟻。一個人啊，點可以變成一隻蟻㗎？點解唔可以？螞蟻都係一條生命啫。喂，我唔想做蟻啦，我唔到你唔想嘅，因為呢一啲就係你嘅懲罰嚟。哼！你係邊個？你冇權咁樣支配我。你究竟係邊個啊？我就係知兒，係5年前俾你殺死嘅知兒。當時我嗌過你，叫你唔好殺我，我一路喊，一路咁樣嗌你，但係你唔理你一刀兩刀咁樣置我於死地。我太殘忍，太過狼毒。當時我已經話過，我要轉世報仇嘅。而家時機已經到啦，我報仇嘅機會嚟啦。首先，我要你變成一隻蟻。千祈冇，千祈冇！我唔想做隻蟻啊！我求你放過我啊！你放過我。當時我都求過你，但係你一樣唔肯放過我。咁我而家又會唔會放過你？唔係咧，我知錯噶啦，你放過我。放錯？咩你？嚇！喂，係個懸崖。冇錯。懸崖。我而家就要推你落去啦！蟻嚟㗎，咁污糟唔好玩啦。媽咪啊，好好玩啊！乜仲係美美添啊！呢次我實死啦！唉，我咁啱又會走嚟見到佢嘅。
玩蟻啦。嚟，翻去。我唔制，我要喺花園玩啊！矮仔啊，睇你走得去邊啊？死咦，媽咪啊，你睇下，我用塊樹葉捉到隻矮仔啊！哎呀，咁污糟，抌咗佢啦你。哎呀！死我啦！哎呀，媽咪，媽咪掉咗我隻矮仔，唔制啊！唔制啊！美美，做咩喊啊？啊？媽咪掉咗我隻矮仔。緊要，最多咪捉翻佢咯，使乜喊啫？喺邊度啊？嚟，爸爸同你捉啦！啊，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嗰隻啊，嗯。跛跛下隻腳嗰隻啊。哦。哎呀，佢想走啊。好啦，嗱，等爸爸同你捉翻佢啊！哦，嗯爸爸，你用呢塊樹葉筆佢啊。好，嗱，bắt到啦！好嘢，開心你啦，咁大個人仲教佢玩蟻。玩下蟻有咩咁大件事啫？咪由得佢咯，整喊晒佢做乜嘢啫？係啦，俾你種壞晒佢係啦。我今次睇你仲走得去邊啊？喂，美美，你又去邊啊？徐媽，跟住小姐睇下佢做乜嘢？哦。臭！我以為有得救添㗎，點知又俾佢捉翻住。佢而家揸住塊葉都唔知帶外邊添㗎。美美小姐啊，你可憐下我，你放過我啦！美小姐，盞晒聲壞氣啫，我嗌極佢都聽唔到我講咩嘢。哎呀，乜佢帶咗我入嚟洗手間啊？好，放咗你落沖涼缸先。好玩啊！等你坐船遊船好啊！小姐啊，小姐，哎呀，小姐你玩咩啫？開晒個水喉做咩啊？你唔好生咗佢啊！我要隻矮仔坐船啊！你睇下佢幾得意啊！小姐，你真係百厭噶啦，蟻都玩得餐嘅。我中意啊！死啦！呢次我實死！大海茫茫，又咁大風浪，而家一直飄埋喺瀑布嗰度添㗎！哎呀，瀑布！我如果俾佢一衝咧，實就死！做埋啦！哎呀，救命啊！哎呀，佢俾水喉沖咗隻船添，哎呀，沉咗！秦媽，你睇下隻矮仔游水啊！蟻點識游水㗎？唔使幾耐就浸死佢噶咯。佢會死㗎？唔制啊！我唔俾佢死住。好，等我裝翻佢落塊樹葉度先。得咗。浸得好辛苦啊！美，唔係啊，阿芝兒，我求下你放我啦！你放過我一次啦，我唔會忘記你嘅恩典，而且話我以後都唔會再做壞事。你放過我，你放過我。佢好似唞完氣喎。好，我又要佢游過水至得。救命啊！我一撳塊樹葉，佢又游水啊！佢游得幾得意啊！撐下咁喎。咦？睇佢個樣好似冇晒氣喎。好，又裝你上嚟先。小姐啊，唔好玩啊，出去食飯啊！唔制，等陣先啦。佢仲未死嘅喎。咦？又試喐啦！
又先喐咯喎，好玩啊好玩啊！好啊，而家咁辛苦啊！哎呀，喂，矮仔，你怕唔怕死噶？我怕，我怕，我怕，我怕死。我只要用一隻手指咋，就可以撳死你啦！我知啊，我知啊，我知啊！你放過我啦，放過我啦，放過我啦！你千祈唔好撳落嚟啊！就嚟啦！媽媽，我要撳死隻矮仔啊！千祈唔好你一隻手指撳落去，佢咪死咯。哎呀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我怕啦，你放過我啦，你放過我啦！矮仔，我要你死啊！啊！我一隻手指撳落去，佢就唔喐咯喎。佢唔知係咪真係死咗？梗係死咗啦，俾你撳到扁晒，手腳都甩埋咯。真嘅？嗱，你睇真下。好啊，等我睇真下先。啊，好嘢好嘢，真係死咗啦！好啦好啦，隻矮仔快啲洗手出去食飯啦！阿明啊，乜你表哥仲未嚟嘅？係呢？唔知點解呢？比較我哋約定嘅時間已經遲咗個幾鐘頭噶啦喎，照計冇理由咁噶。不如等我翻去睇下佢好唔好？我睇呢個時候，佢冇理由唔出咗嚟嘅噃。佢帶住咁多錢，我睇唔會有咩意外啩？喺呢個地頭，冇人咁夠膽咁惹我哋啲人嘅。不過亦都冇理由佢咁耐都唔嚟噶。我表哥一向做事都好守時嘅，而家過咗咁耐啦，唔係啦。我睇都係要睇下佢先得。好啦，我同埋你一齊去。阿俊跟埋我哋一齊去啦。係大哥。等陣，等我吩咐聲先。啊，淑芳啊，淑芳。咩事啊？冇，我而家去揾阿唐生。如果我哋去咗，阿唐生嚟到呢，你就叫佢等下我啊。好啦。拍咁耐都冇人應嘅。喂，撞開道門睇下啦。明哥啊，嚟啊，我哋一齊撞啊！得啦！哎呀，彪哥，彪哥，彪哥，大哥啊，佢死咗啊！我見啦，彪哥，點解你死得咁慘？係邊個害成你咁啊？點解佢會咁死法嘅？彪哥，好似係俾咩砸扁咗咁嘅喎。大哥啊，你睇下佢砸到血肉模糊，四肢斷裂嘅，咁得人驚都有嘅。阿明啊，睇下佢啲錢有冇失到。大哥，佢袋錢原封不動喺樹。照咁睇法，就唔會因為佢啲錢而殺死佢噶喎，可能係尋仇啊！尋仇？我表哥都冇邊個係大仇人嚟嘅，而且佢呢次翻嚟都係冇幾耐啫，點會有仇人啫？大哥啊，我睇佢呢次咁樣死法呢，一定係男人做嘅，唔會係女人。係，佢好似俾啲重嘢砸死咁，但係屋頂上面係好地地，又冇爛到，而佢又好安詳咁瞓喺張床度。會唔會嗰個兇手殺死佢之後，然後再移屍喺度啊？如果喺第二處謀殺佢，再將佢條屍移咗翻嚟呢度，咁簡直係多此一舉嘅啫。而且謀殺佢嘅人最多係用刀用槍，甚至係碾死佢嘅啫。
點都唔會將佢害成咁噶。你睇咁死法幾恐怖。唉，佢嘅死因我真係唔明白。大哥，嗯咁而家點算？我睇呢件事絕對唔可以報警嘅。如果警方查起上嚟，咁啊更加麻煩添。你同我都會惹禍上身嘅。我睇我哋都係執咗佢先啦。咁我表哥咪死得好慘。到底係邊個兇手咁狠心，要殺害佢成咁嘅呢？簡直係一個謎。而且個兇手用咩方法整死佢，我哋亦都冇辦法解釋。照睇，簡直唔係人嘅所為嚟。唔係人嘅所為？嗯，咁唔通係鬼？我明啦，一定係轉世嘅報仇。咩話？轉世報仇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都唔知點樣解釋。總之，表哥，你殺錯人，你唔應該立亂咁殺人。我都對你講過，話一定會有報應。你睇下你而家死得幾慘，表哥。